開始我哋嘅吹水大會啊！傑仔要吹水，係啦，呢個係我哋第一個頻道嘅第一個取講片。好啊！OK，係啦係啦。發生喺一個好靚嘅地方。冇錯啦，係啦。咁啊，唔係同鏡頭前面打下招呼先。Hello，大家好。Hello。係啦，咁啦，現在坐住我哋對面嘅咧，呢兩位咧夫婦咧就係嚟自香港，係啦，咁啊翻嚟大灣區退休嘅，係啦，咁啊現在咧係喺邊度？肇慶，應該係肇慶嘅鼎湖新區。係啦。嗱，其實係咁嘅，簡單啲嚟講咧，其實本身咧就蕭生蕭太咧就係咁啊，經我哋呢邊咧就係購置咗大灣區嘅物業啦，咁啊喺大灣區呢邊咧就已經係開始慢慢地時不時來回啦，就開始退休啦，係啦。咁啊今日咧就啱好喺呢兩日係本身係諗住搞翻間屋嘅裝修嘅嘢㗎嘛。咁啊，其實睇到現在個裝修好似搞咗有2年係咪？都有啦，由4開始年尾啦，設計，其實係我哋衰啲嘅。我哋設計嘅時候咧，我哋自己設計咗好耐，即係同你哋傾咗好耐啦。係啊。換咗好多幅圖啦，換咗好多個 idea 嘅，設計都設計咗1年。設計諗咗好耐嘅，其實。同埋都有啲中間又有啲改咧。係啊。即係設計嘅層次喺過程中咧就諗下又想有啲咩改變下，咁樣會好啲咁樣。咁所以都有啲嘢又修改過嘅而家。所以個時間亦都變咗係多咗啲嘅。唔係，你哋嗰位跟我哋嘅都係慘嘅。第一，佢係真係呢行嘅。係。阿係勁哥。咪先？阿勁哥，咁咪勁哥就梗係呢行啦。係。咁啊，老公又係呢行嘅。係啦。咁中間，你唔知有冇睇到我哋同阿勁溝通嗰陣時？有見到啊，有見到。大部分嘅時間都嘥咗喺空氣啦嘅流通啦，即係我哋好講空氣要點樣喐啦。其實係咪地下室？係啊，主要喺地地下室啦，即係冷氣系統加埋空氣系統點樣走風。係啦。跟住電點走啦，咁啊，佢仲有個要求就係燃氣唔跨屋啊嘛。你知唔知？唔入屋，只係喺出邊入咗去廚房嗰個位，就唔會喺個屋裡面橫跨。唔會穿入去。係啊。點解要咁諗？安全啊嘛。安全啊嘛。安全，你即係驚佢有乜隱患？如果佢係有漏氣，咪有機會有隱患。係漏氣咗未必一定即刻知。因為佢係呢行，佢會睇啲啊，所以我哋先至同阿勁後尾設計咗阿勁講嗰個水嗰個熱水系統。空氣能熱水。咁我哋又要學中國有嘅嘢啦。呢樣嘢我哋喺即係其實今次整呢間屋，我哋學咗好多中國有嘅嘢，同埋中國嘅做法係同我哋香港嘅做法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呢個係真嘅。咁啊，搞咁耐，其實設計嗰個真係搞咗成年幾啊！咁啊，開工又要就翻啲天氣咧。係啦，所以我又唔係太急。再加上我哋又唔係太急住嘅，咁亦都可以咪慢慢處理都得嘅。咁啊，因為我哋即係你話到真係退休，可能都仲有少少時間。係啦，咁就所以都唔需要急。但係未正式退啊嘛？未正式退。咁係，即係現在基本上個次數都係，即係反正係幾個月就嚟一次，翻嚟肇慶睇翻層樓嘅裝修，或者翻嚟呢邊玩一玩。同埋有啲嘢現場可能同裝修嗰邊傾一傾，然後有啲咩問題，睇下點樣去好似我哋之前琴日見到嗰個問題啦，其實係啊，嗰個其實嗰個解決係一件我哋覺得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嗰個問題咧，原來佢之前已經睇到。即係嗰埲牆嗰啲雜質嘅問題。係啦。嗰啲手跡。你哋又好啦，阿 Jerry 講咗個 case 就係你哋個客嚟㗎嘛，就你哋都遇到㗎嘛，咁啊免費幫佢做咗一次翻新，跟住又吹，所以琴日我哋就諗唔係咁樣做啦，就放嗰個板落去。其實我哋琴晚諗一諗咧，就放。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種油漆嘅，萬一你整污糟咗，咪你要成個做先靚㗎嘛。
係啊，即係如果你重成片，就有咪補差補少少嘅嘛，唔爭色唔。靚咁。但係即係我屋企，依家香港嗰屋企就係舊式嘅，即係我哋之前裝修嘅。咁嗰陣時香港佢咩香港人知嘅，係用牆紙噶嘛。係但係我哋嗰陣時嘅牆紙都叫做用得靚㗎啦。我哋唔知洗過幾多次添啊，係洗啊，即係發毛你會出國，你會10幾日翻嚟，跟住發咗毛就咁洗咯。我直頭係噴漂白水，跟住就抹，就如新30年喎，呢啲嘢。30年係啊，琴日我咪就喺度講話，如果換咗板，即係啱摸過啲板咧，咁30年之後嘅科技梗係好好多啦。咁我哋覺得再嚟多30年，我即係問再嚟多30年，我哋幾多歲？你死咗咯！未？好啦，就唔講呢。阿勁係想阿傑咧，就係想問翻我。其實我哋都覺得我哋點解會喺肇慶咧？好多人問我，你哋有冇肇慶人啊？唔係啊，未嚟過添啊！之前真係未嚟過啊！七星岩喺肇慶，我哋都竟然唔知啦。咪我交代下背景先。嗱咁啊，啱先阿蕭生蕭太講咧，就佢間屋咧就嗰個現在目前嘅裝修遇到嗰個情況啦。因為佢哋間屋咧係一個我哋講嘅係別墅式，咁啊屬於係一種聯排嘅別墅啦。咁啊地下有2層，咁啊地上有3層。所以咧，啱先我哋講緊有啲係燃氣入管啊之類咧，可能會同埋啲空氣上面咧係講緊係地下室嗰部分啊嘛，係嘛？係啦，咁啊。其實係裝修嗰個過程咧，係比較漫長啲嘅，特別因為你買間屋係有翻咁上下大，所以咧你嗰個叫做諗法上面咧，就有時候咧就變嚟變去咧，係啦，咁啊會有時導致可能係啲工期各方面啊，咁啊又耽誤一下咧，其實真係買間叫做別墅嚟計咧係。有冇後悔話買落咗之後咧，裝修搞到哇，現在都還未搞掂，會唔會有種咁嘅感覺咧？冇啊，我覺得好開心，好過癮添。好過癮，好玩啊！因為咧，喂，可以嗱，只要你係想去其實多少少想去有一啲計劃，想將來佈置到係點樣嘅狀態，點樣嘅環境咁樣咧，反而係一個樂趣添。第一我哋唔係好急啦。重點就係要自己因應自己嘅時間嘅，我覺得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覺得你我要好趕住要搬入嚟嘅，咁咧就可能做別墅咧，可能就要小心啲啦。係。唔係，我見隔離，我見我哋隔離嗰幾間別墅裝咧，即係佢其實好快好慢嘅。唔係佢哋其實唔係咁樣諗嘅，我哋會諗得好長遠嘅。係。即係我哋會覺得你30年先至係一個起點嘅一個居住嘅狀態。咁我哋會諗住喺裡面嘅所有嘢啦，用我哋而家嘅經驗啦，用佢翻工嘅經驗啦。咁嗰個過程其實我哋覺得好開心嘅喎。譬如阿勁又提供咗好多我哋唔知嘅嘢，因為阿勁真係比較叻咧，就係佢喺結構上面。係。我哋對面嗰間屋咧，佢唔係好似我哋嗰個咁樣起層板嘅。係。即係我哋再起嗰地下嗰層同埋上面嗰層咧，我哋真係綁架落去嘅。係。佢哋真係托上去就係嘅，即係兩種做法嚟。咁我嗰個咪延伸咗嗰個2樓嘅，托咗去對面嗰個位嘅。係。當時我哋個諗法係唔係阿勁嗰個諗法嘅？阿勁講咗一樣嘢嘅，係我哋冇結構工程嘅背景。咁所以阿勁講咗一樣嘢，兩邊沉澱會唔同啊嘛。咁呢個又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啦。琴日阿 Jerry 就突然間提出話你可以用層板。咁呢個又係一個好好嘅提醒。長板。呢個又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咁跟住咪琴日你見到我哋喺組度都喺度講話長板嗰個裏面嗰個風法咧，其實嗰個就真係可以解決所有呢啲樓嘅問題。即係你剷佢都唔係一個問題，即係解決唔到嘅。你都未必剷得乾淨。乾淨，你唔知㗎。跟住你鋪嗰啲人咧，即係你唔係阿勁同我哋落手自己去做啊嘛。你又唔知佢哋用啲乜啊嘛。佢梗有啲人會侵啲嘢嘅。呢個
即係你而家香港啲樓都係啦。如果你打開佢嚟睇啊，我自己個樓我就試過打開上面，因為咁多年嘅樓結構上面，咁我哋諗住徹底啲咧，你都唔知係咩，乜嘢都會喺裡面噶嘛。所以呢啲唔係咁做啊。所以琴日嗰個做法係最好噶啦。所以你問我啊，我覺得我同佢都覺得過癮，係真係過癮。嗱，你喺淘寶揾到好多物料，事實上你係未必用到。地區性問題啊，嗰啲性問題。我又唔係好有錢，又唔係想做到鬼死咁樣樣，但係可以做到即係呢個過程都係個享受嘅過程。因為我見好多香港人會講啊，兩邊即係你哋唔係你哋嘅客，唔知邊個嘅客。佢話佢兩間屋打通㗎嘛，之前有個太太，即係總之兩間屋打通啦。咁佢即係兩個單位打通，佢係上下有個唔同高低。錯層啊嘛。錯層咁其實都一定會有咯。咁你點樣？即係呢個解決已經係好好玩嘅一件事。其實佢自己都覺得過癮啦，佢諗到個方法嘅時候。係啊，其實我哋裝修個過程咧，只要大家係有啲耐性咧，同埋其實喺裝修上面咧都可以學到好多一啲香港同國內唔同嘅一啲知識範疇嘅嘢，係啦。咁啊，大家呢件事咧其實就幾過癮啦，只能咁講。上次我哋同阿勁傾供電嘅時候，因為之前我哋話個熱水爐點解個供電，我哋爭啲要去即係查你哋市政部咧，究竟可以供幾多電俾我哋？因為如果5層開晒冷氣，我哋計咗嘛，開晒冷氣，開晒熱水，個供電係唔夠嘅，竟然啊！咁我哋竟然去查，但係人哋唔會為咗你一個別墅開俾你噶嘛。係啊，即呢啲咪就係好得意嘅嘢咯。即你要知道中國係點樣樣。係啦，所以呢啲咪要避一避咯。即係如果萬一發生啲咁嘅事，其實即係可能自己間屋都要準備好一啲備用嘅發電機要。即係唔係，我哋今日拆咗佢，咪就係用咗嗰個叫做咩啊？空氣能熱水。就係啱先你講空氣能熱水。嗱，當然啦，呢個我都係第一次，我第一次聽。我諗都要係啲專業人士先明白呢個空氣。佢哋同我嘅表述咧，就係已經其實呢個喺國內用到好耐嘅，係成熟嘅一個技術嚟嘅，就唔係話啲好新嘅嘢。其實嗰陣時咧，我就同佢講唔使咁認真啦。其實大部分時間得我哋兩個住嘛，有冇可能所有冷氣、所有熱水爐都開晒？喂，呢啲第一手好啲嘅，即係諗到呢啲咁嘅嘢。因為萬一你真係多人咧，真係多朋友過嚟嗰下，真係爆晒燈。可能第日我哋喺度講座咧，係咪啊？即係嗰間屋俾人攞嚟做參觀兼講座。咁啊，我哋都好期待啊！蕭生蕭太呢間咁靚嘅屋，盡快地可以完工，到時咧我哋拍埋下一期俾大家睇。啊，雖然咧會俾你開放。係啦，不過咧就要段時間啦。要啲時間。係啦，咁啊講開我哋另一個話題先。嗱，咁啊講起其實肇慶咧，咁啊一開始你哋啱先咁講咧係本身係啦，冇諗過係喺肇慶呢個地方，甚至係唔知肇慶呢個地方添嘅。唔知㗎。係完全唔知嘅，我唔知。嗰晚係你車我過去。咁當然啦，我都唔止車你哋肇慶啦。係啊。我記得好似車埋你哋去佛山。總之你跟咗我3個月，冇催過我。我已經同佢講冇啊，你直頭係冇刻意地問過我啲嘢嘛。冇㗎。完全冇傷害過我哋嘅情感。我已經覺得好唔好意思嘅。作為 A 準方，我係咧完全係俾客戶去發揮自己嘅想像，係中意去睇邊度。我介紹你哋公司都係好佛性嘅呢間公司。即係完全冇 sell 嘅跡象咁樣，要等你哋主動啲去問。真係冇，真係冇㗎。我哋公司依家完全冇呢啲人都差唔多係咁上下。咁啊講翻啱先咁啦。係咩機緣巧合之下認識到肇慶呢個地方 ？YouTube 啊，係就我喺 YouTube 度睇到嘅。係。有介紹。你拍㗎嘛係咪？其實又唔止你哋公司嘅，都有好多好幾間公司。都有介紹譬如肇慶啊、佛山啊呢啲地方嗰啲屋嘅，佢哋都有介紹嘅。咁睇完之後，喺我個角度咧，就係想揾啲大啲嘅發展商啦，穩陣啲嘅發展商啦，同埋最好有現樓啦咁樣。咁其實呢幾個條件咧，就導致同埋我另外仲有一樣嘢我好想，即係我見到令我好吸引我嘅就係。周邊喺新區嘅環境係好吸引我嘅，
你亦都第一次帶我去就係兜咗兒童公園㗎嘛。 Yes，係啦，咁其實就好吸引我哋嘅就係新區嗰度嗰啲好新嘅設施啦，配套啦，即係你話有好多朋友可能覺得配套啊，要有大商場啊，要咩咁先至係一啲好嘅配套咁，但係對於我哋嚟講，我就覺得我需要一個好大自然居住得好舒適嘅一個環境，又唔好太偏。係啦，又唔好太偏，對去到一個譬如真係我需要買嘢有大商場有超級市場，咁喺附近可能10零20分鐘車程咁樣又去得到嘅地方，咁其實係好理想嘅，我覺得。我相信呢啲咪travel 嘅距離咧，我諗對於好多喺外國生活嚟講咧，係其實好難嘅，因為佢哋可能分分鐘唔係三四個字車程，可能半個鐘以上、1個鐘以上，即係揸到去嗰啲買嘢嘅地方咁樣。其實相對嚟講，我覺得反而係已經係好方便喎。不過始終啦，有好多人嘅觀念係唔同嘅，尤其是喺香港嘅朋友就更加觀念係唔同嘅。佢哋中意落街就係有雲吞麵食，即刻可以有間超級市場咁樣，咁佢哋覺得係咁樣先至係最好最方便嘅。但係都話我即係將來喺呢度生活，揸架車就好普通嘅嘢啦，係咪？咁我覺得有架車揸住架車去邊度，只要我住嘅環境係我哋覺得舒服嘅，係。唔係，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呢個年紀啦，我哋兩個都1-2年就60㗎啦。即係就接近退休啦。咁喺肇慶好多都比我哋更加大嘅，亦都好多見識過嘅好多好有人生經歷嘅老人家，即係比我哋大嘅退休10幾年，移咗民再翻嚟嘅，你即係同佢哋嗰班人傾你就知嘅。即係肇慶咧係去到我呢個年紀會開始明白想住嘅地方。尤其是喺外國翻嚟嘅，因為譬如中山嗰啲咧，其實我自己有班朋友，我哋有一晚咧，我自己嗰啲舊同學坐低，我哋喺度講話嗱，我哋就已經接近退休啦。咁大家覺得再向未來睇咧，你想做啲咩咧？咁我哋嗰日就突然間俾人哋一咁樣問我哋就，有冇10幾個？有10幾個喺度諗。咁我就話翻肇慶退休。跟住佢哋話有啲喺外國想翻嚟退休嘅。咁佢哋就話中山，我好奇怪喎。咁你哋有冇住過中山啊？咁其實係冇嘅。有一個朋友仔喺中山租咗，佢唔敢買，佢係租咗。咁我就話：點解你哋咁多地方？我同佢咧係一個大灣區都睇過嘅。我哋真係喺香港人可以買嘅大灣區行咗個圈嘅，最後停咗喺肇慶啫。最後停咗喺肇慶嗰晚就係其實係嗰晚決定嘅，就係我哋睇完江門，你車咗我哋江門。其實講真嗰句，你都唔知我會決定。唔係，其實我記得係車你哋唔知去咗好多地方。我話喺呢度住啊嘛，咁嘛。後面就係啦，就最終係喺肇慶呢邊住啊嘛。你幫我 book Sheraton，我哋問有冇地方住，咁啊 book Sheraton。係。我嗰晚同佢咧就係第2次再喺肇慶睇嘅。第一次行華僑城嗰陣時咧，我想買嘅唔係我嘅預算之中，當時。當時我依家住緊呢個咧，當時係貴咗40萬嘅，應該係。因為佢係邊界嚟㗎嘛。單邊位嚟㗎嘛。我問過單邊位啦嘛。跟住我哋嗰晚即係隔咗1-2個月㗎，隔咗1個半月啊！我哋再翻嚟，我好記得嗰晚係喺江門睇咗嗰個雲上西塘係保利雲上西塘。係啊，保利雲上西塘，其實嗰個係靚嘅，但係嗰個就係我講嘅問題啦。你住到山高水遠，好偏僻。我唔係話嗰度唔靚，嗰度好靚，但係我又唔想隱居到咁嘅程度，我又唔想繁華到即係街市到好似中山咁嘅程度，你明唔明啊？中山當然都有啲好僻嘅地方嘅。咁嗰日係喺嗰度翻轉頭，喺江門你車我翻嚟夜晚，咁我就同佢講我話，我哋睇下夜晚嘅肇慶新區鼎湖究竟係一個咩狀態，究竟有幾多人入住？咁我哋當時嗰個入住率仲冇依家咁好添啦。當然啦，你嗰時燈光係少好多嘅。嗰時係華僑城有啲都未收樓添。係啦，真係嘅。咁未收樓。咁但係咧，佢你唔感覺到恐怖，
嗰種情況，即唔知點咁樣，好似冇乜燈啊！即係外國嗰啲咧，有十分鐘都冇一間屋嗰啲咧，佢唔係嗰啲。喺呢度問你一個問題，你哋兩公婆咧有冇喺肇慶最晏嘅一次幾點出街行喺出邊？最晏嘅一次我哋有一日夜晚夜晚夜晚幾點？即成夜晚11、12點先行到翻屋企，我哋行咗好遠，行到出去行翻嚟，嗰條後面嗰條街。10點零鐘。10點零鐘11點。10點零鐘，即係喺新區嗰度附近行。兜咗個圈。行咗出去嗰個唔記得咩河？長里湖。長里湖咯。係。有冇感覺到即係因為當其時我知係新區咧係基本上冇乜人噶嘛，講真冇乜人咁啊直頭。咁你行喺嗰條我哋又講嘅長里湖嗰度咧，有冇感覺話哇，即係冇個人氣啊？完全感覺好似呢個地方好似冇乜生氣或者死氣沉沉，有冇呢種 feel 先？或者係有啲陰陰森森咁，有冇呢種 feel？呢個就絕對冇。係啊。但係如果你叫我一個女人啊，以一個女人嘅角度啊，咁夜嘅時候喺條街度行，我會驚嘅。啊，當然啦。因為我同我老公行咧，我就一啲咁即好舒服啦，冇乜㗎。當日我哋仲見到啲阿婆添，我哋仲問阿婆，阿婆嗰度做啲咩？佢應該係夜晚散，唔係有個單丁嘅阿婆。我嗰個阿婆係散步咗好長一條路㗎啦。咁我都覺得你話去到嗰啲好驚啊，人煙嗰啲唔係嗰種嘅。你起碼有阿婆啊，條街度有其他人啦。咁嗱，呢個就唔單止肇慶嘅感覺，我覺得成個中國啊，俾你嘅感覺就係安全嘅。咁肇慶就係呢個成個中國都係安全嘅，周圍都係 CCTV，你望上去就已經見到㗎啦。你講起肇慶咧，點解我哋？雖然係你大路啦，但係我哋最後冇去端州，冇夾硬叫你話我哋要喺端州睇，結果揀咗鼎湖區啊嘛。係啊，我哋當時考慮咗一個好重大嘅問題。你知呢度一定有水浸嘅，舊區好多時都有水浸嘅。鼎湖咧，我買完之後先嚟問你噶嘛。每一次水浸落大雨我都問你鼎湖咩環境，但係當日我哋嘅判斷就係鼎湖唔會水浸。因為鼎湖咧本身嗰個成個城市新起嘅時候咧，我哋就真係第一次嚟鼎湖咧，我就捐咗落去嗰個即係觀光塔下面有一個地下管道，我哋去到嗰度望一望嚟，我哋知道佢成個搭咗上去嘅，再加上我哋自己屋苑嗰個防空嗰個位，咁你就會知道嗰個即係你點講咧？我就覺得係一個黑馬嘅地方，喺你呢個早期嘅階段。佢將來呢個城市有好多嘢唔使再收，唔使再做。香港依家最大問題就係下面好難做，舊區好難重建，舊區好難搞。你搞極都搞唔到啲咩咧？唔係搞唔到你層樓，唔係你層樓靚唔靚，係設施嗰啲管道好難鋪，電線好難鋪，咩5G 6G你唔使諗，佢唔知點行，你明唔明啊？行好麻煩咁行咯。即係鼎湖就係有呢個好處。當日我哋就覺得鼎湖要浸咧就難啦。同埋鼎湖仲有好多發展嘅機會啦嘛，佢幾時唔知？咁對於我哋嚟講，唔關我嘅事啦。即可能關好多後生仔嘅事，但係唔關我哋嘅事啊嘛。所以當日夜晚嗰個決定就係睇完嗰個夜晚，再加上朝頭早佢去咗參加3人鐵賽，我哋係諗住去行公園。我好記得你帶我睇華僑世界講咗第一句嘅，你記唔記得阿傑？我忘記咗啦。你好得意嘅，你話唉呢度咩都冇，水多，我真係問你喺公園多，我問你咩公園啊？公園咩度？你睇下，全部都係濕地公園，即係圍住3邊都係濕地公園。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即係唔會再有嘢擋喺你前面，同埋喺你前面再起，而且呢啲係政府嘢嚟。真係唔好意思，即係呢個你又冇諗過，你嗰句説話好觸動我嘅，喺社會翻轉頭嗰下嘢。即係嗱，第一講真，我係冇諗到咧，即係啱好係碰正咧，你哋嗰個需求點咧係本身係即係中意係即係靜啲噶嘛，係嘛？即係中意靜嘅人咧，又唔係太靜嗰啲咯。係又唔係話要求非常之靜，即係叫做靜得嚟，起碼有滿足到生活配套嘅嘢，又唔話唔使太遠啦。咁其實係當其時，其實肇慶真係黑馬嚟嘅，成個大灣區。你只要唔係依家喺呢一個點，你即係我買咗2年啦。係啊。
喺呢一個點嚟睇咧，肇慶真係港人可以喺大灣區買嘅好大潛質嘅一個黑馬嚟，我真係冇講錯。我當日你帶我睇嗰陣時係9月，我記得。即係我第一日決定買肇慶就應該係9月。係。9月尾，你咪帶咗我，你其實係兜咗個圈㗎嘛。你帶咗我去中山醫院，你跟住話俾我聽，後面起咗個療養院啊嘛，康復醫院啊嘛，我咪入咗去嘅。嗰日9月30號，我好記得㗎。佢嗰晚開張，我兜咗入去問咗一堆人，呢度有冇醫生嚟啊？有冇技師嚟啊？嗱，你諗下呢啲咁嘅設施，如果喺成熟嘅時候，人口就會嚟。係。所以我哋成日都喺度講，嗰日喺嚟跑步喺端州鴨朵食飯，即係下面嗰啲咧，你帶我去食，我話好中意食咩禮啊？子藥禮。子藥禮。咁子藥禮啲阿伯喺度啦，好多人喺度啦。咁我聽到佢哋喺度講咧，唔知邊個講，佢話嗰條肇慶啊，係一個大型老人院，即係成個肇慶都係個老人，即全部人過嚟養老嘛，因為空氣啊諸如此類啊。咁就係嗰個條件就係一樣嘢，3級醫，即係嗰啲叫咩啊？三級醫院，三甲醫院，甲級醫院。中山醫院係，但係中山醫院依家仲未成到非常之好嘅一個型，就係佢啲醫生係 call 過嚟嘅，緊急事件係 call 過嚟嘅大醫生。佢人口所有嘢未 support 到，佢係住喺呢度嘅，長住喺度。所以其實嗰陣時咧，我有諗過㗎，究竟係華僑城咧，定係嗰間醫院隔離嗰扎保利嘅啦？但係嗰扎好貴㗎喎，同埋仲成比。你應該係講緊中海。中海啱，我都問過你嘅。應該係賣緊啊嘛，係啊。我唔知有冇睇，我真係冇乜印象。冇睇，因為嗰個樓價唔係我可以承擔嘅啦。貴啲嘅。貴啲咩貴啲啊？貴好多。係貴啲嘅。唔知幾多啊？我有問過佢嘅，因為嗰陣時你要咁計㗎嘛。我哋一定買別墅，我哋買個唔係，我哋買別墅，跟住清水樓，你仲要攞筆錢出嚟做裝修㗎嘛？係啊。你要咁諗㗎嘛？我唔會做一啲令到自己好冒險嘅嘢嘅。係。所以肇慶咧係爭啲咁多，但係但係你而家已經見到雛形啊嘛。問題係。佢呢個成熟點究竟係5年啦、10年定係15年啫？我覺得唔會過15年咯。當然啦。即係無論你個政府幾懶都好啦。因為你睇下醫院側邊起嗰啲療養院，我當日真係睇中咗佢先買呢間㗎。即係其實咧係因為有啲醫療嘅保障啦，喺一個新區入邊。佢唔單止係保障。係啊。你知唔知嗰個療養院咧？我當日見到佢，我個心喺度諗緊啲乜嘢嘢咧？你睇下中山一院好出名啦，好多人睇啦。廣州附近啦，醫院啦，有邊度有療養院咧？係嘛？佢睇完啲康復醫院啊嘛，佢睇完之後佢都要疏散啲人出去㗎。疏散咪就會出名咯。啲人咪會翻嚟咯。你有人落嚟，就有醫療團隊會喺呢度住。跟住就會起咯啲嘢，即係但係你要等咯，我唔知要等到幾時。呢個係當日我問咗你㗎，我話華僑城距離呢啲地方大約有距離，你話1公里啊嘛，好近啫。你話1公里嘅直徑範圍裡面啊嘛，呢個就係我睇中肇慶嘅原因咯。你好難同一啲佢唔明嘅人講呢啲嘢㗎。唔係，因為因為你哋係即係親力親為，真係過到嚟睇㗎嘛，同埋你哋係有一個對比先嘅，即係唔係話貿然就過嚟到肇慶直接買㗎嘛，因為你哋有個對比，有個目標，咁然後對比咗好多城市，咁最終咧覺得肇慶呢個環境上面首先係吸引你哋先，咁第二點咧啱好咧就華僑城啱啱有個產品。又啱啱好 match 到你哋。依家爭嘅咧就係我哋係真正冇真係長住喺度，我唔知道長住之後生活去買餸啊、買菜啊。但係肇慶有好多好處咧，就係肇慶啲人，我咪去過街市嘅，真係街市喎，真係鼎湖裡面嗰啲公眾，你帶我去㗎，你車我。叫咩街咧？水坑。水坑嗰啲人咧，嗰啲本地嘅人咧，肇慶人真係偏淳樸，
呢個真嘅。呢個係真。即係我同阿勁都係咁講，你唔會去到廣州嗰啲好扯啦，你會唔知佢打你咩算盤啦。嗱，我呢度同大家講個話題。嗱，肇慶呢個人係淳樸，係好淳樸嘅。嗱，好多人好多客戶講，即係因為佢哋居住喺珠海或者中山，佢哋因為珠海中山嘅本地人咧都係好淳樸嘅。嗱，咁肇慶嘅程度咧就係比珠海中山佢更加淳樸啦，係呢個情況嘅，所以咧係某程度嚟講咧係有比較熱情唔少少係你俾嘅。我感覺咧，係嘛我第一次行喺肇慶呢啲水坑啊，呢啲好舊嘅舊區裡面去行，真係揾腳仔行咁我哋兩個。啊，我哋嘅覺得咧就係、好似我哋細個嘅香港，我冇講過俾你聽嘅。係其實似嘅，同埋佢係完全廣東話噶嘛，似嘅。你同喺深圳行咧係完全國語，唔知咩語言嘅語言系統噶嘛。仲有一樣嘢啊！我好記得嗰次你同我哋去第一次去紫藥麗飲茶，係紫藥麗隔離咧有條街嘅，嗰啲咪即係啲舊啲嗰啲街係嘅。條巷啦，反正嗰條街咧，俾我嘅感覺係咩咧？一個咁舊嘅街咧，我睇咗一樣嘢，就係地下冇垃圾，啱冇係唔會成佢人地垃口少啊圾。嘛，其實人口少都可以抌垃圾咁嘅，啊但係唔係話人口少，嗰度晚上係熱鬧㗎。係。我知啊，嗰個係尖洲嚟㗎嘛。但係嗰條街係乾淨我嘅，鼎鼎湖湖嘅，鼎湖㗎，嗰度係鼎湖嚟嘅不過唔係喺新區範圍內啫係嘛。佢係啱啱係出翻嚟少少。反而係舊區，佢都我覺得條街都乾淨，係啊，所以我覺得個感覺好好喎。好正。係啊，唔係講翻有少少個人原因啦，因為咧啱先阿蕭太就講咗好多佢自己個人因素係中意肇慶嘅原因啦。咁其實蕭生咧，據我所知咧，蕭生係中意個環境咧，係因為同佢自己個人喜歡嘅一啲活動都好有因素嘅。嗱，呢個咧就係肇慶最大嘅亮點。咁呢個時候咧，阿蕭生可以講講。嗱，新區咧就有好多公園啦，係啦，濕地又有咯。好可能我就多第一句話撻着咗蕭生。好寬闊嘅馬路啦。係所以呢啲咧就又有條好靚嘅河啦。係咁個河邊兩旁咧就有好多路啦，有啲路亦山都喎鼎湖山真係好靚喎。山就再另一計先，山係你即係唔係我當時睇到想要嘅。跟住就有好多呢啲河邊嘅有啲路啦，全部呢啲路咧全部都可以跑步、踩單車。係啦，一個半公里我都6公里單車你可以喺，我好中意。一個好寬闊嘅公路或者馬路啦，唔係公路啦嗰條喺上邊咧，我覺得可以奔馳嘅應該。係你想踩幾快應該都踩到幾快。冇錯，係因為再加上你啱啱又話有仲一條更正嘅路咧，超級咁就非常期待啦。係嗰條，你到時候翻嚟住，我會介紹。係啦，係因為咧肇慶呢個地方咧如果大家係中意運動咧，呢個地方我係覺得係一定優勝於其他城市嘅地方。嗱，呢個係肯定嘅説話嚟嘅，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其實咧我自己係喺灣區入邊咧就到處走噶嘛，咁去好多唔同嘅城市噶嘛。咁你又唯獨其實港人或者華僑退休養老嘅地方，無非就係中山、珠海，係啦。呢兩個係雖然係最大熱門，但係如果你喺呢兩個城市入邊想揾一個運動好正好正嘅地方咧，嚟記啊，我覺得咧中山、珠海係嗰啲地方係唔及肇慶，即係我講緊肇慶嘅鼎湖新區咁正啫。因為呢個新區咧係第一，首先係新開發冇耐；第二係因為真係入邊嘅一啲綠道啊同埋湖啊各方面咧，真係已經整好晒啦。同時人真係比較少，真係佢唔係嗰種話係好多人過嚟嘅地方。同埋咧佢好多綠植上面咧，即係種植得非常之好。一年四季咧，即係你每一次跑咧，即係呢啲綠道上面跑啊、踩單車度咧，嗰個感覺咧係非常之舒服。嗱，如果俾你去形容喺肇慶，其實佢係咪真係似翻喺住喺肇慶新區係，即係似翻係住喺海外嘅地方？似唔似？即係似㗎。似㗎。嗱，我去過我個女個地方啦，係佢即係喺澳洲珀斯嗰邊啦。
咁其實都係好相似嘅，不過只不過柏斯就高樓大廈冇添啦。係。咁個人亦都非常之少嘅，係。即係你喺街上邊咧，其實我都試過喺柏斯嗰邊跑步。係。又係好間中先至撞到一兩個人，係。拖住隻狗啊之類咁嗰啲。咁其實喺肇慶新區咧，個感覺就好似嘅其實。不過肇慶新區咧就嗱，我好老實講一個，就佢有個你會觀感上有少少落差嘅，就係佢有啲樓咧未起得起好晒，冇錯，放咗喺度。係。出邊嗰啲啊？係啦，有部分啲區域咧係會有啲咁嘅情形。成個中國都係咁啦，唔係就係肇慶新區係啦，冇錯咯係嘛？。其實成個中國都係有好相似嘅你地方。去珠海同橫琴仲得人唔係，我驚。而家講緊喺內地同喺外國嘅分別啊嘛。係啊。外國係好少會有整嚿起一個樓一個大廈咁樣，即係得個跟住咧框喺度就得個框，佢唔起落去，呢個情況係少嘅。三藩市都係咁㗎，我阿媽去三藩市都係咁㗎我唔知啊，我好耐未去過三藩市。都係咁㗎。唔係因為所以係個有少少咁樣嘅落差。不過呢個我覺得喺肇慶政府嗰度咧，可能要做少少功夫嘅就係即係如果佢想個觀感更加好啲咧，多啲，咁佢應好似有活力該要做少少啲。嘢嘅。咁就將呢啲咁嘅情況咧，睇下點樣能夠減少啊。咁可能佢唔好再批地去再起樓，我覺得。佢再批地去起樓咧，我相信佢係會令到情況更加差嘅。咁如果佢停止咗呢樣嘢，咪你有得現有嘅嘢，你咪做晒先咯，依家佢係咪？唔想停都唔得㗎。係啦，而家想唔停都唔得㗎啦你都要將現成嗰啲。係啦，咁但係撇開呢一樣嘢咧，就因為呢樣嘢喺內地好常見嘅，其實呢樣嘢就應該。咁但係撇開呢啲嘢嚟講啦，喺新區咧就即係成個環境你。我覺得仲爭一樣嘢嘅，好舒服嘅鼎湖區爭一樣嘢，爭個比較大型嘅超級市場。係。呢個係真嘅，因為我哋上次就有一個執咗啦，我哋嗰日去嗰日執，跟住而家又開翻。而家開返啦佢我哋就係咪講係萬達啊？萬達咯，係啊係啊。意象但係我問過好多人啊，即係其實我哋次次都 call 車㗎嘛，次次都會訪問嗰啲 call 車師傅，會同佢傾下偈啦。係。咁佢就話嚇，使乜要超級市場啊？我老婆都係網點㗎嘛，呢個係真嘅，呢個成個大陸都係喺網喂，呢度。一點真係要講講。試過網購㗎啦，方唔方便先？即係網購。我未喺肇慶網購過。因為咧本身咧肇慶已經係有一啲已經退咗休嘅翻嚟住㗎嘛。佢哋係咪網購？佢哋係網購嘅，即係我有啲好 friend 嘅，已經係朋友咁嘅，即係去佢屋企食飯咧。即都費事行出去啦。即係佢哋係基本上係前一晚就已經係。唔係，我諗喺大陸住咧就習慣網購，所以即第二日送翻上嚟。呢個物理性嘅超級市場咧，可能就生存嘅空間就會細咗好多啦。係。即係你譬如珠海中山咁樣，話晒都有住好大型嘅三帽啊，但係三帽唔係大陸人買㗎嘛，係香港人揸車過去買㗎嘛。即係香港人唔熟悉網購啊嘛，大陸人我諗唔買㗎啦。其實三帽一啲都唔抵買嘅，我想同你講，我都去過。咁即係，但係我哋兩個咧就比較傳統啲，就好想有個大型嘅超級市場走去撩一撩，跟住冇咗一件又嚟。但係我問嗰啲司機，啲司機話你都要即係有人好多人去買，因為我老婆都係撳手機嘅。係。咁可能我哋住落咗，我哋又覺得撳手機好容易，我哋就唔去超級市場都未定㗎啦。唔出奇嘅，我覺得人類呢家嘢咧係越嚟越懶嘅啲，只會。係啊。科技點解出嚟就使人越嚟越方便，越嚟越懶，係完全唔想喐嘅。係咯，去到我哋呢個年紀過嚟，其實主要嘅就係話，即係萬一有咩急事要去醫院。係啦，呢個必備咯，係必備咯。一個鐘頭裡面救唔救到你，就要睇嗰間醫院啦。呢個我哋未知㗎，要注入咗先知。所以喺新區點解又會揀咧？就係真係我哋要嘅兩樣嘢，就係醫院咯，醫院同埋呢一個公園。係啦，咪就係喺側邊咯，就係。醫院、公園，其實我哋第一件就係望到咦有間醫院，咦有公園，即係望到呢兩樣嘢。學校又唔關我哋事啊！依家華僑城小學，哎呀，物管部 send 咗 message 俾我，係都幾熱鬧啊！嗰個小學。嚇佢話入學可以申請啦，你哋申請。出嚟就係啦。係啊。我撞過嗰啲學生返學放學。我哋琴日喺酒店度咧望出去，係。西岸係多燈過沿岸喎，竟然。
琴晚我哋影到嘅就係希望多登個沿岸啦，即係我哋個方向啦，當然係即係出嚟近望出去嗰個方向。我今朝跑步經過咗希岸同埋沿岸6點半嘅時候啊，我跑係7點零7點鐘嘛，已經有人喺度出出入入嘅，係見到係有人出出入入。因為嗰度近學校啦嘛。唔係唔係今日冇學校翻學㗎啦，今日學校冇人。我意思係近學校，所以有好多嗰啲，你見好多嗰啲即係嫲嫲爺爺啊、公公婆婆啊帶啲小朋友，我成日見到。係，因為咧你始終嗰度咧都係有唔少嘅本地人嚟購買嗰邊，係即係為咗細路哥讀書又好，或者係想換一個新嘅環境，因為畢竟你肇慶得唯一一個呢個新區係咁靚嘅啫嘛，即係個個我都想係真係改善下唔係成個肇慶真係靚嘅，成個肇慶好靚，可以發掘嘅嘢好多，同埋佢啱我哋啱今日未去嚟到呢度又真係又即係呢度發掘咗個新嘢，嗱呢度我鏡頭又擺擺先。發掘新，好似有啲似西貢。嗱，今日我哋喺邊度咧？咁今日我哋就去咗呢間，我諗住攞翻去俾人睇嘅。呢間係招引新啊，見唔見到？哇！呢間學校好靚，好正嘅靚啊！係嘛？好靚。我定啊！我哋現在咧其實即係喺呢一邊咧就緊餐啦，係啦。咁我哋本身朝頭早咧諗住去梅庵嘅，係啊，係啦。但係咧啱好係因為維修問題啦，就一直未開放翻啦，咁就轉咗個地方，就嚟翻我哋呢個少慶呢個學院。哇！咩嚟㗎？幾時叫㗎你？啱啱我哋咁正啊呢度！咦！哇！開唔開心？真係興唔興奮開心啊！開唔開心？我梗係要開心下啦嘛，靚嘅地方梗係要食啲係啊，靚嘅。環境咧呢度真係一流。嗱咁呢度都同大家講講啦，我哋今日嚟嘅呢個環境咧，其實咧就基本上咧你只要報備咗呢個情況咧，都可以進入嚟呢度入嚟嘅圖書館呢個餐吧入邊就餐㗎啦。咁如果大家想知個方式咧，咁基本上咧我喺 YouTube 下面會有個方式教大家點樣入嚟㗎啦。好啦，咁今日咧就閒話短説啦，就同咗我哋呢兩位老朋友啦，就吹下水，俾大家了解下我哋呢個肇慶新區嘅一個大概情況啦。希望幫到有啲現在係打算翻嚟大灣區退休，然後咧又未知咩地方啱自己嘅。咁咧我哋呢兩位老朋友咧就真係親心。自己嚟睇下咪知咯，自係咯己嚟感真實啲，我覺得自己嚟感受下。呢個好過人嘅呢啲嘢，真係好過癮，我又覺得好過癮。癮。嗱咁嗱呢度真係要打廣告先，即係對住我打廣告先。嗱咁即係我作為一個 agent 方嚟講啦，咁呢兩位其實就係我顧客嚟嘅，係啦，我哋係相識於24年， 23我23買㗎，12月簽㗎。係23，我都唔係好印象唔好記得，因為我哋都即係一開關嘅時候，係我哋兩個係疫情之後一開關就開始睇啦，係啦。睇咗4個月。因為我印象記得咧，因為當其時即係都係客戶量都好多嘅，我同阿蕭生蕭太佢哋係睇咗大灣區唔少嘅城市嘅，最終係當然係落戶肇慶啦。嗰時會唔係除咗惠州，你同我哋睇晒。係，好似係，因為當其時我哋有同事都係睇埋係珠海啊、中山啊呢啲，咁我係佛山啊、肇慶啊、江門啊。係呢啲地方，但係當然啦，撇除開廣州、深圳，因為本身呢啲都唔係目標之類嘅一啲城市嚟嘅，係啦，因為嗰啲都嗰啲係揾食嘅人，揾食多啊，好揾食多。係啦，係啦，啱先我正想講嘅就係嗱，如果大家想喺大灣區係啦，唔係固定一個城市去睇嘅情況咧，你即刻 call 阿傑，因為阿傑咧係遊走灣區每一個城市，我呢邊咧非常之有耐心，係慢慢帶你哋去了解每個城市同埋每個城市嘅文化，俾你哋去係清清楚楚，係啦，令你哋咧到時喺呢個大灣區上邊咧，起碼咧只要冇揀錯嘅地方，因為呢個好重要，我覺得，因為有啲人買咗地方會後悔噶嘛。我覺得咧，依家成個中國都係㗎啦，你唔好再存有買樓炒樓嘅意識。呢個係一個好戇居嘅嘢啦，已經唔係我以前細個嗰個年代。
你係買嚟自己住嘅，自己去感受自己住嘅地方嗰個城市，你中唔中意？如果買嚟炒嘅，中國咁大，任何地方都可以有新起嘅，唔會買 second hand 嘅，你都唔會買二手啦。係冇錯，所以話咧呢啲嗱，大家就用居住嘅角度係啦，用居住嘅角度去睇每一個城市，咁你就會知道邊個城市究竟係啱自己啦。OK，咁啊，今集咧就好多謝啦，蕭生蕭太同大家出鏡去拍攝。係啊，我其實真係肚餓啊，老細真係係啊，真係為冇辦法，即係我頻道第一條水方便咧，我靠我呢兩位老朋友幫我拉生意先得。其實好想㗎，我唔係拉生意啊，我想啲人見到肇慶。其實係想佢。其實肇慶好多嘢，我哋竟然係唔知嘅香港嘢。可以係一個。你知唔知我哋今日要睇嘅梅鵪，竟然係996年起好㗎，1000年嘅建築物啊，大佬，你喺廣州揾唔到㗎。歷史文化悠久啦，反正肇慶係作為一個 OK 好啦，咁啊今集咧就多謝兩位啦，咁啊同觀眾們 say 個拜拜先。好，拜拜。拜拜。